好，咁我哋繼續翻嚟呢個電影系列啦，就係暑期檔最密嘅節目啊，因為冇波睇嘅關係，咁就同埋呢排呢都多大電影上喎，即係上幾個禮拜上咗Odyssey 啦，跟住然之後今個禮拜就已經上呢個 Spider-Man。係啦，冇波睇下睇住戲先咯，就係咁簡單。係啊，咁啊，呢個 Spider-Man 都即係呢一期喺電影院即係最 hit 嗰套啦。咁咧係睇完啦，咁我先講少少先。咁首先咧就我見坊間或者連登啊，或者都起碼有一半以上嘅人咧，就話覺得呢套戲係呢個系列裏面最好睇嘅套，即係唔計，即係唔係成個蜘蛛俠系列，即係唔計 Tobey Maguire 同埋 Amazing Spider-Man，即係唔計佢哋，即係淨係阿荷係蘭仔做嘅，即係做佢唔計 Avengers 嗰啲4套啦，係啊，呢係，套佢獨立電影第4套啦，覺得係最好睇。咁你點睇？我覺齋呢一個嘅 statement。我覺得佢 Marvel 執翻嚟拍之後呢，最好睇就係呢套嘅，我都覺得，即係佢好似呢套第三套啊嘛，係嘛？第4套，唔係唔係，第四套我數一數俾你睇。啊，第一套就係咁黐住 Iron Man 嗰套啊，即係嗰嗯，套咩第一套啦。跟係住第二套係打嗰個無人機啊，無人即係嗰個機係啊，對面嗰個陳百祥識得一架無人機放10萬架無人機出嚟喎，係佢會打呢個荷里活陳百祥，係啊，嗰個咩神秘客啊。跟住係，第三我記套就係得記得係致敬，係啊，第三係套就係三代三代蜘蛛俠同同堂，堂，係啦係啦。第4套係呢套。好，我講啦。我覺得呢套係呢4套裏面嘅尾二啊，我覺得係尾二。竟然啊，我唔緊係。要啊，不過咁咁仲好有我講埋，討論嘅空咁間。最差嘅係黐住 Iron Man 嗰套啦，係啊，嗰哦，套即係第一集，我覺得係最差。呢套係尾二，我覺得係。係，咁我哋可以，咦，唔係，竟然，我講多少少，你知唔知個導演係邊個？係邊個咯？係我話我名我都噏唔出，但係佢係上戲嗰個導演咯。係啊，嗯，上戲即係個樣好似嗰個男主角個樣好似某個國家領導人嗰個咧，係啦，即係有梁朝偉做大奸角嗰套啊。係啊，咁嗰套其實咧，我覺得上戲仲好睇過呢套啲或者同呢咯，我自己覺得，即係可能劇情嚇，嚟講，呢套可能好少少，都唔係爭好遠，但係打鬥嚟講，上戲係好過呢套。十環幫上戲，哇！睇完佢我覺得嗰講打鬥上戲係好去半班至一班，好過呢套。咁我有少少失望，因為起碼你揾得上戲個導演，我自己覺得即係嗰啲 Marvel 總監應該睇中佢拍動作片嘅能力啦。喂，大佬唔緊要啊，你超級英雄電影你啲劇情爭少少啊，或者平鋪直敍少少唔緊要啊，你打咁，喂係咁噶啦，打得好睇劇嗰啲特技好睇，咁都贏咗一半啦，係咪？咁但係我覺得呢樣佢係呢套戲都執行得差少少，我自己覺得。咁呢個就當然係陣間詳細講啦。係。好，好。咁我其實覺得呢套戲就最有 feel 咯，即係喺佢咁多代即係 reboot 咗之後，即係 Marvel 自己拍翻之後就最有 feel 嘅一集咯。即係我自己會排，應該佢同三代同堂都係首名咯。我自己就覺得好，你可唔可以先講下點解你覺得有 feel 嘅位，即係做得好嘅位啦？嗱，我都正想先講，即係先係，讚後彈，又係講佢做得好嘅位先嘅，好啊？咁啊，你講先啦，係我覺得呢套你會戲文戲做得好啦，即係都係講到佢嗰個心境嘅歷程，即係咁多代裏邊轉變咗，同埋佢今集嘅蜘蛛俠先係最似我以前睇第一代嗰個蜘蛛俠咯，即係冇人識佢啊，即係又死咗親戚啊，跟住然之後背負住好多嘢，又唔講得出嚟啊，得自己一個去到警個情間，即係最有呢個 feel 嘅係佢啦。咁同埋今集係再用埋另外一個女主角，應該係我冇記錯 X-Man 嗰個女主角嚟咁樣Phoenix 係嘛？呢個 係啊 Jean 係啊， Jean Grey 係佢Jean Grey 係啊，即係係啊佢本身個能力淨係識念力去到控制啲 object 飛嚟飛去，同埋少一個單對單嘅精神入侵嘅啫。但係佢覺醒咗就會變黑鳳凰，咁黑鳳凰就係啲咩 Omega 級嗰啲毀天滅地嗰啲 level 咧。咁就佢而家係 Jean Grey 啫，就見到係。係啦，咁透過佢呢個前期大家覺得佢係一個奸角嘅角色咧，就透過佢就因為佢有心靈感應啊嘛，咪入侵咗蜘蛛俠內心嘅，咪令到係嗰個即係再用啲文氣加強咗去講翻佢內心裏邊其實都係一個都幾可能都係幾軟弱嘅一個人啊，同埋都成日掛住阿 May 啊，即係諗翻佢之前講嗰啲嘢，咁其實係今集係文氣個方面，我自己覺得係做得個比例係比較好咯，即係唔係得打鬥啊特技咁咯，即係我呢度我覺得係好。要讚一讚先咯。跟住其次就係佢嗰個
啲位都係拍得幾有 feel 嘅，即係例如佢就係成日見到阿 MJ，即係佢自己中意條女俾人溝撚咗咁樣咧，又同人哋 kiss 啊，成嗰啲都係得個忍字啊，跟住見住自己啲 friend 啊，成嗰啲又冇得相認啊，咁啊呢個就覺得係幾有，即係睇落去喺現場睇到幾都有少少 sad 嘅咁咯。嗱，我都覺，唔係咁呢個就要俾少少 credit 啊，Tom Holland 個演技，即係你演技做得唔好嘅話，你呢啲情感帶唔到出嚟嘛。嗱，但係咧，Tom Holland 同埋佢老婆阿 Zendaya 咧，兩個都係出名叫做喺荷里活裏邊，佢哋個演技係俾人詬病比較多嘅。咁 Tom Holland 當然唔係影帝，都唔係以演技見稱嘅一個演員啦。但係呢套我覺得咧，其實我覺得佢少少幫佢平反，其實唔係好差。我不嬲覺得佢演技唔係真係咁差。我覺得就好，佢嗰個演技係點講好咧？佢嗰、個有啲單調，係啦嚟嚟去佢去都係嗰幾個表情，但係今集叫做多咗少少嘢俾你睇嘅已經。或者咁講，佢拍到嘅角色好局限咯。即係例如好似香港嗰啲，咪就係嗰啲未長大、未係完全睇嘅一個男人咯，仲係一個青少年嗰啲，所以就要拍呢種咯，真係。係咯，即係唔係謝霆鋒，佢拍極都係有啲咩衝動刑警啊，吳卓羲，係咯，吳卓羲咁樣咯。俾人感覺就係佢唔係唔得嘅，但係好局限到某啲戲路咁咯，即係俾人感覺係啊 Tom Holland。係咁樣咯。咁就好啊！我又講下一個特別想讚嘅位啦。首先咧，呢套戲我覺得佢揀一個角色擺入呢套戲裏邊咧，係揀得好好。即係你知Marvel世界觀而家都做到好大啦，你好多唔同超級英雄喺度啦。即係譬如你三代蜘蛛同堂嗰套都有阿夜魔俠喺度，淨係客串咗一場咁樣。咁但係係啦咁樣啦。跟住呢集咧，你先應該知邊個係阿 Punisher 啊嘛，即係嗰個阿 Frank。我知係 Punisher。但我唔記得咗佢之前嗰啲戲份喎。睇嗰陣時，佢之前係。Punisher 係冇喺Marvel 電影世界出現過㗎，係冇㗎，係因為佢自己有套劇集叫做 Punisher，唔知3季定4季咁上下啦，係啦。跟住之後兼且佢又係有喺夜魔俠嘅，又係劇集嚟嘅，唔係電影嚟嘅。夜魔俠劇集裏邊佢都有客串唔少嘅，同夜魔俠有唔少互動。咁即係佢係喺一個 Marvel 劇集裏面出現嘅人嘅。咁佢電影今次喺大銀幕，我印象中佢係第一次。Punisher 第一次。佢係幾搞笑嘅，或者係啊，其實我幾中意呢個演員，呢個演員幾正，有拍過咩 Walking Dead 啊，或者都多角色，即係譬如佢做嗰套咩 Accountant 第一集，佢做主角個細佬，其實我好啦中意佢，即係佢做啲型男好酷又得，佢做啲鳩佬啊，即係有啲鳩味嘅角色，其實都做得好，即係咩華爾街狼人佢都有份做啊，係啊，呢個演員我幾中意嘅。咁同埋咧，我覺得佢揀 Punisher 入去同 Spider-Man 互動咧，我覺得正。即兩個互動就係有時兩個都死正把口啊，兩個互相窒對方啊，個互動係正，係令我更加期待。其實知唔知最多人期待 Spider-Man 同邊個有互動？知唔知係 Spider-Man 同邊個？係咪 X-Man 嗰堆嘅定係唔係好知？啱，你可以阿 Deadpool 啊嘛。因為 Spider-Man 同 Deadpool 兩個都係喺漫畫出晒名，把口唔收啊，兩個都係即係好乸多廢話啊嘛。即係漫畫裏面佢兩個啲互動係幾正嘅，兩個係即係令我睇完係更加期待係咯。遲啲 Spider-Man 同 Deadpool 兩個鳩 upper 相遇，即係呢個都指日可待嘅。其實就睇翻到，同埋再講嗰阿 Punisher 同埋阿 Spider-Man 老婆咧，阿 Zendaya 個互動其實都正喎。即係一開波嘅阿 Punisher 即係 Spider-Man 直接帶咗人哋帶咗條女去人哋個竇度，佢 Who are you 咁樣，跟住 Zendaya 咁樣 Who are you 啊咁樣，佢兩個咁樣咧，即係但係唔夠多咯。但係其實個互動都正啊，我覺得係。係嘅，特別想講呢樣，係啦，都幾搞笑嘅。不過我就覺得係自己可能英文局限啦，我真係變咗睇咯。我覺得真係睇字幕差少少咁咯。我懷疑自己如果英文好啲，係睇戲個 feel 係會重啲咁咯。哦，未必啦。跟住，即係同埋想講咧，就係咧，呢套戲個感情線我都係呢套戲，我覺得係少數可以讚嘅位咯。嗱，我覺得我彈會多過讚少少，但係讚完先啦。咁首先就係佢處理得，佢冇唔好話佢處理得好好，即係佢冇犯一個大錯。就係如果 Spider-Man 去到最尾咪全部即係封信俾阿 Zendaya 揾到，跟住話你識我㗎，有咩嗰啲，跟住最尾同人表白話其實我好愛你，我哋之前係點點，跟住 Zendaya 話 But I don't love you 咁樣，跟住呢幕首先係。其實個演技都到位，所以我就話 Zendaya 同埋阿荷蘭仔兩個啲演技真係唔差得去邊。佢兩個一差嘅話，就真係變咗做我們不是什麼嗰啲 level 啊！講真喎，即係呢一幕係會嚴重fuck up 嘅喎，一差嘅話，但係起碼食得起先呢一幕。
兼即係嗰幕係真係做到一個位係令到你心痛，你好似同阿荷蘭仔個心情一齊，哇！即係個心個揦住嗰下，即係你真係冇嘢好講，人哋失咗憶，人哋真係唔識你啊嘛，人哋話 I 係 don't love you，即係佢做得好就係佢冇發噏到，即係佢唔好嗰下突然之間一嚟個演技 OK 啦，第二就係唔好對我哎呀咩咁，我都好想嘗試下同你開始啊定咩咧，哇咁你趴街啦，嗱起碼佢冇犯錯先，即係呢下係令你心痛之餘，仲要係合理咯。喂，但係我唔識你喎，大佬啊，你邊位啊，阿生？但 I don't love you 嘛，即係起碼呢下係冇錯，再加埋之後仲要送多阿 Spiderman 一程，就係跟住阿 Zendaya 咁話走啊，點知冇得翻轉頭，喂 sorry 啊，我冇電話，又呢度又冇車翻去，可唔可以送一送我翻去？即係呢下係更加雪上加霜。但係你 as 一個唔好話 as 蜘蛛俠，你 as 一個 gentleman，你呢下冇理由 say no 㗎。好啦好啦，咁啊啲蜘蛛絲揈下揈翻你翻屋企嗰啲啦，即係嗰下仲要拍埋係佢咁你揈蜘蛛絲，你梗係攬住條女揈㗎啦。因為你揈嗰下就係嗰下將嗰個這麼近那麼遠拍到出嚟咯，即係特登面部大特寫死，即係影住 Spiderman 個樣，即係面如死灰咁。但係冇辦法，我而家 as 一個超級英雄嘅身份，而家送翻你翻屋企反而啫。嗰下我諗即係嗰下到其他嘢反而我哋喎。個距離係幾咁遙遠啊！你講起揈蜘蛛絲，我諗起係前幾集咯，因為其實係溝佢嗰陣時係帶佢周圍係咁樣揾蜘蛛絲揈噶嘛。係咁就個個 Spiderman 都係咁樣對條女嘅。唔係咁就係有個對比啦，就係以前嗰陣時係佢有幾咁，即係當時有幾咁幸福啊，而家有幾咁傷心啊。冇錯啊，係啦，咁啊呢個都係處理得好嘅位咯，都係。係我唔記得有個咩劇透提示，不過算啦，已經劇透。唔會啦，啲人撳得入嚟都唔好話劇唔劇透啦。我都預咗跟住係嚇。係啦，唔係再一氣呵成，咁你覺得好 sad 啦，睇住你咁樣即係好啦，咁送到阿 Zendaya 翻屋企，咁好啦，你走啦，送咗你翻屋企啦，拜拜。點知呢下又將 Zendaya 嗰下，即係佢個設定就係一個，即係頭先同阿 K 仔喺咪前咧，我哋有講就喂佢個樣其實咁多集蜘蛛俠裏面，佢覺得好多人都詬病佢個樣，覺得佢麻麻地啊定咩？跟住我話其實我覺得呢個 Zendaya 呢個演員有少少可取之處嘅。首先第一就係我唔覺得佢真係好樣衰定咩，咁人哋都 model 出身，咁唔會係樣衰先。第二就係咧。佢好適合做呢啲嗰種叫咩厭世風嗰種女仔，即係佢同 Emma Stone 嗰啲又完全唔同喎。即係同或者第一代Spiderman 條女嗰個咩 Chris 唔知嗰個唔記得叫咩，即係佢又個 feel 唔同。佢做呢種 feel 嘅女仔係做得幾好，最自然嘅，即係嗰種咩閪口閪面啊厭世風，但係佢又唔差得去邊，佢又唔係反社會嗰啲，即係佢嗰下又去即係譬如點樣展現出佢呢個人格魅力，佢個人格塑造就係送咗翻屋企，點知佢已經同人哋講過咩 I don't love you 嗰啲，點解喺度做咩？喂，你要唔要上一上嚟我 apartment 嗰度啊？我宿舍嗰度嚇，我有個肥仔 roommate 嚇，好似好中意你嘅喎，不如上嚟坐陣啦，say 個 hi 咁樣，即係又將佢嗰個嘅善良或者你叫識做人啦，即係人哋都幫咗你送咗你翻屋企，雖然即係嚇 I don't love you 啫，咁但係喂你上嚟嚇飲杯茶飲個咖啡砌下積木都好啊咁樣。嗱呢下又拍到一個即係有深度會比較立體嘅角色出嚟咯，呢下又。跟住，我再直落講啦。咁啊，要講下阿 Jean Grey 點睇啊？咁 Jean Grey 嗰個演員叫阿 Sadie Sink，可能阿 K 仔，你係咪第一次睇佢做戲？我想知。冇係啊，應該我上網今日查一查嗰個角色，其實佢都應該係之前好似係有其他電影或者劇集我都冇睇，但係其實都係佢最出名就係嗰個怪奇物語係啊 Stranger Things，但係我都冇睇，我老婆有睇咯，我老婆好中意，但係我冇睇啦。咁但係我就睇過佢大銀幕嘅演出，睇過一套嘅，就係嗰套咩Whale 啊，嗰套咩嗰套鯨啊，即係講到阿 Brendan Fraser 攞奧斯卡影帝，即係做過300磅大肥佬嗰套咧，佢就做阿男主角個女嘅。咁我覺得佢裏面就佢又係做嚟做去都係做呢種角色，但係做得好啦好咯。佢係 master 做呢一種嘅角色，就係做一個死靚妹，嗰啲反叛期、青春期完全唔撚聽老豆老母講嗰啲最撚反叛嗰啲靚妹。咁佢就做呢樣做得好，但係佢又係做嗰種唔會係大奸大惡嗰種角色咯。係啦，咁佢喺 Whale 裏面係同佢呢套劇集裏面都係有啲本色演出嘅 feel。我覺得個 feel 有少少似後翼棄兵嘅女主角咯。少少啦，有似有唔似，我覺得就係咯，但係佢嘅感覺係再清純少少嘅，即係我會覺得個再靚啲啦，簡單啲講。係，其實後翼棄兵個女主角，哇嗰個 Anya Taylor-Joy，哇嗰個其實係個樣好特別嘅靚咯，個樣好特別。唔係個個都好開，係啊，即係嗰啲越睇越有氣質嗰啲。不過再繼續講，咁就
講完呢個，我想講一講咧，呢套戲有一個位我都要讚一讚咁樣嘅，但係我覺得佢可以再做得好少少，就係咧佢係咪裡面其實某程度上個奸角去到最尾唔係阿 CD 星做嘅嗰個 Jean Grey 啦，係嗰個咩災控局啊嘛，即係嗰個咩災害控制局，即係裡面啲人先係奸嘅，原來咩捉緊咗阿 CD 星個家姐咁嗰啲啦。係跟住咧嗰個咩災，我幾中意佢設定咧，呢個災控局本身係同 Spiderman 係 friend 嚟噶嘛，仲係個搭膊頭咩我幫你，你幫我，你點知去到最尾反面呢一下啦？原來佢俾你見到災控局一早準備咗兩支衝擊波槍，係專門打斷佢哋蜘蛛絲，即係可以一射埋去就你所有蜘蛛絲會化為灰燼咁樣，用唔到你嘅蜘蛛絲。即係哇，一早留咗一手喺度對付你咯，即係同你搭晒膊頭嗰下，原來一早有個設定係我留咗一手去對付你。呢下我幾中意佢。咁但係之後咧都 OK，之後就係一個老套路，因為佢講到阿蜘蛛仔今次咩覺醒咗一個類似呢個黑暗能力啦。即係講到佢呢個咩，即係二次進化咁樣咯，講到佢，跟住點知就係有少少老套路，即係有少少係咪死神都係呢一招咧？即係漫畫死神啊！即係講到黑崎一護本身講到咩，佢唔知咩失控嗰時會虛化啊嘛，即係講佢虛化嗰時會變到力量無窮，但係就會失控啊會咩？點知講到佢總之佢打啲好勁嘅對手，即係打嗰條唔知邊鬼股嗰時就要虛化咗，用虛化嘅能力，我 master 咗虛化嘅能力，就去到打低呢個強敵啦咁樣。我都喂，大佬，即係呢一招睇過呢你唔少。招但係其實都好多還好，我覺得佢可以再做好啲。好多動漫都有出嘅，你話火影都係㗎，冇啦，即係係火影永遠都話爆尾嗰啲咯，美獸爆尾嗰啲咯。基本上而家好多動畫都係話本身主角入邊住咗隻 monster 啊嘛，基本上唔夠抽咪召喚隻 monster 出嚟打咯，即係火影忍者如是啦，你頭先講嘅死神，跟住又如是啦，其實好多後面嗰啲都係如是嘅，鬼滅之刃都係咁嘅，甚至乎係咁，但係我就係覺得佢做就係喺呢方面都係做得唔夠好咯。即係 I mean Spider 呢一套嘅 Spider-Man 係啦。即係你覺得個好啊嗰個咩戰力平衡做得唔好，就係用呢啲召喚翻，即係唔係啊，即係 even 淨係呢個設定，我都覺得佢玩得唔夠盡咯。即係有對比有傷害。睇完火影，睇完死神，你又出呢招，都算橋唔怕舊，你令我受就得啦。但係我都唔係好受。佢其實呢個陣間詳細講。佢個設定係有少少想 connect 阿 Hulk 嗰邊嘅，我覺得呢個就，但係可能係咪解釋得唔夠，所以你覺得唔接受呢個設定？咁就而家直接講，我覺得我要彈嘅位啦，你要讚嘅位有冇補充啊？冇我就開始彈呢套戲。諗諗先啊，我讚嘅位就選角咯，即係咯，頭先講咗劇情文戲做得好，選角都好咯，但係係咯，我都開始都有啲位係可以挑剔嘅咁咯。好啦，咁我開始彈呢套戲。首先就係咧，之前咪講咩鬼滅之刃，我咪插撚咗成集，即係喺阿 P 仔同埋 K 仔面前咪係咁屌啊！屌你咁撚樣洗白阿 E.O. 做咁黐撚線啊套戲，咁樣仲要整個咁長嘅回憶洗白佢。喂，而家都我接近想講，即係 E.O. 做大哥真係無辜。我睇完阿 CD 星喺呢套戲咁樣，阿 Jean Grey 啊真係喺呢套戲咁樣洗白佢，因為佢一開頭咧，佢完全係一個反社會大魔王，係黐撚線。我係覺得佢做咗件事，即係學阿 Spiderman 話，真係我唔可以原諒你喎。即係佢撚鳩 Spiderman 咯，即係佢上咗阿 Zendaya 身。扮咩？我恢復記憶，哎呀，I love you，kiss 完佢之後，傻仔、柒頭咁樣，我上咗佢身就戇鳩仔，跟住仲要係嗰啲殺人誅心啊！呢下玩到，即係嗰啲咩學周潤發話，即係咩殺人係有誅心嗰啲，即係佢係仲要話，哎呀唔好意思，我睇完 Zendaya 腦裡面啲記憶，啊真係冇你份喎，柒頭咁嗰啲咯。哇！佢玩到跟住 Spiderman 係真係嗰啲嬲撚到啲眼淚都湧埋出嚟，我話你對我做呢樣嘢係不能原諒喎，即係。你對佢做嗰啲咁嘅嘢，跟住最尾仲要玩到又控制住阿 MJ 跳樓咁樣撚鳩佢，即係逼佢去救佢嗰啲，同埋喂你又係最尾同我講佢有血有肉，最尾玩口遁去到 KO 佢，呢件事係完全唔成立咯。即係首先你洗白佢，你搞到佢係咁反社會嘅人格，喂佢過分過 E.O. 做喎，而家睇我而家睇翻 E.O. 做實驗處大哥真係唔算啲咩。或者即係類近 E.O. 助實驗處大哥比較類近阿佩恩殺自來也咁樣咯，即係但係佩恩嗰下，我覺得係處理得再好啲。即係佩恩對住自來也講咩自來也老師咩，好耐冇見咁，但係而家話咩冇辦法啦，道不同不相為謀，唔係我死啊你死啦，咁大家咁樣。喂，但係即係佢冇侮辱過自來也，或者點樣去到加深啊自來也嘅痛苦啊，或者點樣即仲係好尊重個對手，只係而家唔係我死就你死，而家大家道不同不相為謀嘅。喂，但係阿 Jean Grey 喺呢套戲一開波過分勁好多咯。
咁你講到佢去到最尾，你同我講話佢原來淨係想救佢家姐，點解你淨係想救你家姐？你唔使咁撲街噶嘛！即係你要入人哋個腦度睇啲資料去揾你家姐出嚟都算，哦但係你而家玩撚狗啊嘛！哦咁，即係呢下係啦，我覺得好過分喎！呢下我覺得係呢套戲其中一個最大敗筆嚟喎，呢個係。我就持相反意見嘅，我覺得唔係好過分啫，因為其實大家都係對敵嘅身份啦，即係嗰陣時阿蜘蛛俠係幫呢個災害局噶嘛，所以其實揾佢弱點我都覺得係有少少無可厚非咯。同埋蜘蛛俠係唔知頭唔知路，但係幫咗災害局噶嘛，咁某程度上我都覺得當刻佢其實助紂為虐嘅。事後阿蜘蛛俠都有同翻嗰個阿 Jane 張基道歉，係話我唔知之前原來我唔知係災害局先係班友係先係做呢啲咁嘅仆街嘢咁咯。嗯，乜同埋咧，咁去到最尾佢洗白佢嗰下就係佢睇咗阿蜘蛛俠個記憶咁樣，咩俾阿梅姨感動咧？嗯即係我唔係首先有啲 surprise 見到阿梅姨出翻嚟啦，因為梅姨上集死咗啦，咁唔緊要，但係我覺得爭啲嗰下，即係嗰下佢係擺明係想放催淚彈，擺明想你喊，其中一個佢想做嘅一個感動位，但係我覺得係唔到位。即係總之喺我身上面唔 work 咯。點解你覺得係唔到位？夾硬，我唔覺得阿梅姨同你，即係同阿 Spiderman 嗰個經歷，同你家姐個經歷係真係有咁多 connect 到嘅地方，爭啲咯，或者嚇你拍唔到出嚟說服到我咯，我覺得就都我就覺得佢係明，即係佢係擺明係想拍個位，就係佢兩個可以 connect 到共情到啦。咁我覺得都夠嘅。如果你話一個電影嚟講嘅話，即係你冇可能好似火影啊、死神咁樣咁多鋪墊啊、咁多嘢寫佢哋嗰啲故事。咁我自己覺得就佢哋兩個 connect 到都合理嘅，即係大家都係心懷絕技，即係都叫做係唔可以俾人知道自己係有咁大 power 啊咁樣，但係好多嘢要收埋喺心，然之後有個人係喺你心目中都係咁重要嘅，而又死咗嘅，咁某程度上係嗰一下 connect 咗咯，佢兩個。係嘅，呢下勉強過一痛，所以呢個我覺得冇我頭先第一個 point 講喎，就係你玩到 Jean Grey 係一個做啲嘢咁仆街咁反社會嘅人，但係去到最尾你呢下幫佢洗白，我覺得賺少少。但可以幫佢兜多少少就係咁。Jean Grey 喺呢套戲裏面都係，甚至佢年紀應該細過 Spiderman 啊嘛。Spiderman 係入大學嗰個年紀，即係 let's say 20歲，Jean Grey 應該睇落分分鐘16、17歲添，即係一個青春期咧，每嗰下即係無視嗰個後果咁樣去到傷害佢身邊嘅人。咁呢下算啦，即係佢做呢個死靚妹做得幾好嘅。咁佢都冇傷害佢身邊人啫，其實佢傷害都係敵人啦，即係佢上身其實都好似冇乜傷害過啲咩平民啊，成嗰啲啊。唔係，其實啲人話有嘅，即係佢揸住架裝甲車喺中間亂咁衝嗰下。不過算啦，啲超級英雄片呢下當睇佢唔到喎，得頭。好啦，第二個我想講嘅位咧，你點睇佢？係你點睇VMAX 呢一條貫穿成套戲嗰條最重要嗰條大橋？你點睇呢樣？其實幾好喎，即係個時候我覺得係幾諷刺喎，呢樣嘢係。咁你覺得咧？嗯哼，我覺得就有唔好多過好咯。佢好嘅地方，第一就係幾估唔到啦，即係第一次睇嗱有新鮮感，真係有俾啲 credit 你嘅。第二就係咧，都解釋到點解阿 Jean Grey 入晒嗰啲咩災控局個人個腦，即係入埋去個電腦度查，話查極都查唔到咩係 VMAX 咧，冇人知，問晒所有人冇人知咩係 VMAX。跟住最尾就係原來係佢家姐臨死之前見到個通風嘴嗰行字咁咯。係啦，即係呢下 suppose 係去到牽動你情緒嗰位，就係令你知道原來佢家姐係俾人折磨到死咯，即係死之前嗰一刻見到嘅嘢啦，係啦。咁情感反而係到位嘅，但係我覺得係個邏輯 fuck up 咗有少少。點解？咁我心諗，因為佢話呢個係佢家姐臨死之前，即係類似嗰啲回光返照。因為佢家姐同佢個能力一樣，都係受應該33尺咁上下啦。即係總之，你行出咗嗰個圓圈，行出咗個半徑，佢家姐就係等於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嘛。你吹我唔脹噶嘛，我可以係咁撳個掣去折磨你噶嘛。即係佢家姐就俾人好慘咁俾人折磨到死啦。但係臨死之前就係由一下回光返照大爆發，就係嗰下可以 cover 一個好大嘅半徑，但係就淨係 send 到一句嘢出嚟咁樣啫，就 send 咗個 VMAX 出嚟。喂 send 出嚟做乜啊？我心諗呢下係冇意思喎，呢下，因為我覺得因為啲人其實詬病，又用翻火影做例子，即係自來也林俾阿佩恩臨殺死之前咧，佢咪喺青蛙背脊度寫咗一個密碼，個密碼解讀出嚟就係話冇實體啊嘛。啲人其實都已經有少少俾人詬病，話呢下有啲無辜，自來也仲要係為咗寫呢個暗號先死嘅喎，佢本身係斷咗隻手，但係走得甩嘅喎，自來也
係啦，跟住呢下已經有人話劇情殺你處理得唔好。喂，咁但係最尾名門真係嗱，最尾名門打爆晒嗰6個配音之後咧，其實冇同呢個暗號無關嘅。但係佢解到個隱藏任務就係佢，如果佢唔知呢個暗號嘅話咧，分分鐘佢打完6個配音咧，佢就走啦，即係佢就會冇揾到阿長門出嚟講數。佢最尾就係知道，誒唔得，我仲有個真身要揾出嚟嘅，就揾阿長門出嚟。最尾口遁人啦，口遁人呢啲另計，即係呢個就唔討論啦。即係但係。呢下 VMAX 係我完全唔知你傳俾你細妹做咩，或者佢嗰下 even 係一個地圖炮去傳俾半徑1公里嘅人，你將呢樣嘢傳出去有咩意思咧？喂，倒不如你隔住間玻璃房，你望到個大魔王啊嘛，直接望住個大魔王咩樣，直接將呢個圖像掉出嚟，等佢細妹揾啦。即係呢個係聽過博古嘅講法啦。咁所以我就係覺得係呢下係一個唔合理咯。係啊，你講。我自己覺得就佢唔係特登 send 出嚟嘅，係只不過臨死嗰下即係回光不受返照控咁樣係啦，不受控咁樣，即係將自己死之前個畫面類似係用埋最後一個力咁樣爆發出嚟。咁你已經講咗出嚟啦，畫面咪唔得咯。如果畫面嘅話，你咪就係會係啦，我都係咁諗啦，係一個不受控，將眼前見到個畫面突然間一下掉出嚟咁樣啦。咁如果係咁嘅話，Jean Grey 咪應該知道呢個就係個通風嘴上面一個甩色嘅嗰 marking，佢就唔會係淨係知道一個字。VMAX 呢個咩字嚟㗎？跟住要係有電腦落，係咁查嘅都查唔到嘅。喂，呢下就係諗下，喂，搞唔諗掂，你好似兩邊都講唔通喎。而家咁呢個係個導演嘅大橋嚟嘅，不過可能你覺得嗰個修飾得唔係咁好咯，即係我會理解就係真係即係好似個瑕疵比較明顯少少喎。你當佢係就嚟俾人折磨死，即係最後無啦啦可能就亂咁 send 啲嘢出去，咁其實係亂碼嚟嘅，就得個 VMAX 咁咯，你得文字咁咯，你咁樣理解咯，可能係咁冇辦法，佢要用，但係呢樣嘢我都唔覺得佢真係對於推動劇情有好大幫助。因為佢去到最尾 VMAX 嘅話，咁佢個女主角即係阿 Jean Grey 就冇呢個行動嗰個目的㗎啦，個動機冇咗啦。都係，即係佢係類似係，我諗到亞人裏面阿佐藤個比喻就係你玩 Mario 啊，你係踩蘑菇啊，咩食星星啊嗰啲，但係你都要有條主線啊嘛，條主線就係同你講 Mario 要救公主，因為公主俾阿虎巴捉咗啊嘛，係即係呢個就係 VMAX 就係個公主嚟嘅，係啊，但係冇人係為咗救公主玩 Mario，大家都係覺得踩蘑菇踩烏龜好好玩啊嘛，都係佢需要俾個公主嚟救嘅，俾個動機阿 Jean Grey 去做嘅啫，嗰套電影就呢個係 VMAX 係。好啦，咁呢度算啦，係啊。跟住我特別仲想講就係咧，點解呢套我都係覺得我會排佢喺尾二咧，即係呢4套 Spiderman 裏面，因為咧我覺得 Spiderman 個成長曲線都係0咯喺套戲裏面，因為難得佢上一集即係3隻蜘蛛同堂嗰下咧，佢好似俾咗少少成長嘅希望你睇，即係佢第一集完全係即係一個低 V 仔啦，就係 Iron Man。嗰隻金尾狗啊，根本就係根本成套戲都唔係睇你仔咁樣，就睇 Iron Man。唔係咯，點解湊仔咁樣？係啦，喂，你呢集就係你上集嗱，男人老狗有啲嘢你放棄咗就放棄咗，你唔放棄就唔放棄。我自己覺得，尤其是我再補充多少少，喂，我數一數而家呢個世界觀，即係呢個 Endgame 之後嘅呢個 Marvel 世界觀咯。喺地球嗰個 Spiderman 係數一數二好打喎。你數下係咪美國隊長就翻咗去陪條女啦？跟住雷神翻咗，雷神已經冇再留喺自己星球，雷神係去咗銀河守衛隊嗰條線嗰度啊嘛，係啦，跟住之後 Iron Man 死撚咗啦，係咪？喂，數下咁有譬如奇異博士嗰啲勁過你嘅，係即係有1-2個勁過你咯，但係唔多咯，即係你嗰啲咩 War Machine 嗰啲，我唔覺得會勁過佢咯。可能阿哭都可以同佢打下嘅，如果但係阿哭係唔受控啊嘛，嗱阿哭就係一個好大 defect 嘅超級英雄啦，而家唔受控啦。喂，數下最可靠最可打啊，喺地球嗰度，喂差唔多到你喎，而家係你仲係咁撚戇鳩，即係呢個係我覺得好 sad 一樣好可悲嘅嘢。咁佢點樣戇鳩法就係，即係譬如美國隊長，佢之前佢揀做美國隊長，佢就兒女私情嗰啲嘢唔撚理㗎啦，佢就係專心做美國隊長。跟住去到 Endgame 之後，佢去還翻個盾牌，還翻粒時間嗰個咩無限寶石嘅時候，佢就揀咗今次得啦，我對呢個世界冇拖冇欠㗎啦，我要轟轟烈烈咁樣同條女過翻一世，跟住就變咗做一個阿伯，就話咩即係我好滿足啦，我過翻一個我可以過嘅人生咁樣。揀咗1就1，揀咗2就2。但係你 Spiderman 呢套戲裏面咧，首先好明顯係冇揀定啦，即係上集好啦，你玩到咁大犧牲，個個要忘記我要拯救呢個世界。今集
嗱，同埋上集佢最尾又寫封信話咩？佢上集係話我令你哋忘記我啫，但我會翻嚟揾你嘅，攞呢封信讀呢個對白出嚟同你相應嘅，同阿肥仔同埋同條女相應啦。最尾去到咖啡店，最尾佢講唔出口嘛，佢最尾就選擇咗係啊，佢 as Spiderman 嘅身份，我要保護翻呢班我最親近嘅人。算啦，你哋唔記得我算啦，但我揀咗係啦，唔同你相應，去到保護你，同埋我專心做蜘蛛俠啦。你呢集咪就係揀唔定咯，大佬睇到懵，跟住最尾就係阿 Jean Grey 嗰下係諗你噶啦，最尾扮到咩恢復記憶嗰下，佢真係姣婆守唔到啩，嗰啲 I love you 嗰啲衝埋去攬住人啊 kiss 人嗰啲，姣婆守唔到啩，仲要去到後尾，我覺得佢有個位係仲衰喎，即係去到打嗰班忍者嗰時咧，咪唔知邊個播廣播喺度刺激佢話咩？你知唔知你衰咩啊？你就係、你應該有印象噶嘛，即係又唔知邊個刺激佢話你知唔知你衰咩啊？你就係冇揀定做蜘蛛俠定係做 Peter Parker 啊？又係揀定，點知佢話咩？最尾佢就係嗰啲咩能力覺醒隻眼變咗黑色嘅話咩？我兩樣都要，即係細路仔先做選擇，我兩樣都要。呢、個我覺得係或者係直頭喺條大橋上面你都忽噏咗，你咁就係照計你做超級英雄，你就係唔可以咁樣咯。你就係冇咁，我覺得令我個解讀同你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啲人心肉做嘅啫，咁你有掙扎，我覺得係好正常嘅。即係雖然你話美國隊長可能揀定咗就好，但係你當你去翻見翻嗰個即係 MJ 或者即係你中意人有動搖，我覺得係好合理嘅。咁同埋佢最後即係去打嗰陣時就話你究竟係蜘蛛俠定 Peter Parker，就話兩個都係我咯，即係佢接受咗佢喺體內嗰個 monster，就係話即係佢之前不嬲係諗住抑壓佢啊，揾嗰啲抑壓劑，即係問阿哭就話點樣可以壓住嗰啲咩你體內邊嗰隻咩惡魔啊 monster 咁樣，然之後係不斷咁樣壓住佢啊嘛，但係佢最後就覺醒咗，就係話唔需要咯，就係話佢兩個都係佢咯。嗯。哦，唔係，跟住之後，我再講多一個，我覺得佢成長曲線係零嘅一個 minor 位，嗯就係咧，佢喺套戲佢咪同個有個差婆好 friend 啊嘛，係咁講電話啊嘛。哦，喂，其實有個位真係睇到好無奈，就係阿差婆兩個仔都估到啊，係咪 Spiderman 同你講緊電話？哦咁樣，跟住仲有啲咩幫我問候佢嗰啲。喂，大佬啊，你對住一個警察，你就咁用一個，我唔信你同我講佢嗰部電話係點樣有加密裝置嗰啲，我唔信啦，即係嗰啲追蹤唔到嗰啲。喂，你用電話講，喂，大佬蝙蝠俠都識得係，喂，唔會係咁樣，都係阿哥頓局長射盞蝙蝠燈上天，我見到盞蝙蝠燈，我過嚟揾你，喂，都有啲嘢保護翻自己，即係呢下仲要同場加映，你見到阿 Punisher 係小心到住喺地底嘅喎，咁但係你咁同個差婆講電話，嗱、呢個位真係好對比起頭先呢個好 minor，但係又係一個仲係覺得佢真係仲係一個僆仔咯，而家睇嚟睇去睇咗你4集，你都仲係一個僆仔咯，而家真係。係咯，喂，Tom Holland，你真人都30歲噶啦，又結埋婚咁樣，咁哦，係咪真係即係 Marvel 個總監係咪真係要俾佢成咗做一個男人咧？而家仲要我你擔大覺得呢集旗噶咯嚇呢集，Iron 都有 Man 嗰成啲死晒長咗噶咯，啦，算係咁噶啦。即係對比起佢第一集同第二集嗰個玩 Drum，即係同埋做呢個 Iron Man 跟班嗰集已經好好多噶啦。嗯，係，不過今集有樣唉，好嘅，其係咯，實佢冇乜點用，即係我唔知係好定唔好啊，但係佢係好少用 EV 咯。哦，都唔係都有啲關鍵，反而 EV 都係有啲關鍵位嘅，即係譬如就係佢分析出阿 Jean Grey 個能力淨係得33尺啊嘛，都有啲都係 OK 嘅，反而覺得係啊，但我理解係 EV 係 Iron Man 俾佢嘅遺產嚟啊嘛，即係其實佢係可以用得更加多或者更加好去解決問係題。都係咯。唔多啦，又係咯。係咯，呢個喂，我都覺得跟住咧，嚇我覺得呢套戲仲有一條大橋，我覺得都係說服唔到人咯。就係佢咁樣一開頭個起承，即係成個起承轉合啊！就係佢一開頭要抑壓佢體內嗰隻怪獸，所謂嗰隻怪獸就係佢呢個二次進化獲得嘅嗰啲嘅蜘蛛能力啦，係包括就係佢唔使再靠嗰兩嚿機器去肥嗰啲蜘蛛絲啊，就係佢自己識得好似第一代蜘蛛俠咁自製蜘蛛絲啦。同埋就係好似其實仲有啲咩唔同咗，即係應該都係啲力量速度嗰啲提升咗，冇力量都係咁上蜘蛛感下呢啲。應咯，因為佢係變咗閂唔到蜘蛛感應噶嘛。佢有講過話咩？只要佢一行到街度，佢話太多資訊啦，即係如果你有睇動漫，就知係中咗無良空處咁樣，即係太多資訊入佢個腦，佢頂唔住啊。係，即係個成個感官係再強化咗啦，變咗係閂唔到啦。好啦，喂，但係呢兩樣嘢，你俾我嘅感覺就係你同阿哭嗰啲係完全唔同嘅喎，即係阿哭嗰啲係真係，即係你俾唔到個必要性我咯。阿哭係我唔刪咗呢個能力，我會係咁傷害我身邊嘅人啊嘛。
但係你而家嚇你個能力，你淨係俾我見到係你未 master 到佢咯。喂，我唔係覺得你要刪咗佢啊，係你要練嘢咯。我睇完之後。睇到就係做咩你咁執着，你一定要整嚿晶片擺喺條頸嗰度，好似我哋個 friend 咁樣變晶片植物人，咩晶片植入人咁樣咧？你要咁樣刪咗個能力佢咧？喂，唔係喎，你唔係你冇，你而家唔使靠嗰兩嚿嘢肥蜘蛛絲，你識哦，自製蜘蛛絲，你喂呢個係一個 upgrade 嚟噶嘛，大佬，你唔使驚換蛋嗰啲嘢，你唔會驚你用晒啲蜘蛛誒絲啊嘛，咁唔係就係你係應該 master 咗呢個能力喎，你而家係。咁唔係就調翻轉咩？就係佢最後 master 到咯，即係佢本身係諗住壓住佢啊嘛，但係喂，佢咁所以你中段你啊諗住壓住佢嗰刻，你咪戇鳩咯，你咪就係完全令我10個問號喺頭頂，你做咩要壓住佢咧？因為佢有次試過喺關鍵時候，就因為佢無啦啦變咗有呢個能力之後就救唔到人啊嘛，同埋下下都喺度話咩就算好簡單啲咩吊威亞嗰啲咧，都係要話咩用手動咁樣啦，咩噴咁咪噴咁樣。咪就係你未 master 咯？喂，大佬啊，咁你啱啱被蜘蛛咬嗰下，你一開波就揸住啲蜘蛛絲揈嚟揈去嘅咩？咁你都係練爬牆、練揈蜘蛛絲，慢慢練噶啦。嗯，你第一代蜘蛛俠都係用咗半個鐘時間講佢點樣學肥蜘蛛絲，都學係，咗5、6個手勢啦，都要。所以麥強嗰成套戲咪係咯，時間就係接受咗呢樣嘢，就喂，話呢個我覺得係佢條即係呢套戲，我數咗幾多，佢條大橋你說服唔到我咯。哦唔 make sense 啊！你呢個角色喺呢個 moment 做嘅呢個選擇係唔 make sense 啊，大佬。都係咪呢？我都唔敢講死喎，因為其實我覺得都好合理，因為就係關鍵時候搞到佢救唔到人啊嘛。本身係有一次佢差啲救到，係咪 MJ 定等或者夜晚，跟住佢出動嗰時係咁揈揈揈，跟住仲要係然之後係手咪打動。蝎子，打哦阿拿係哦係祖啊，打哦拿祖嗰時係打拿組，係啊！我想講就係又見翻我哋嘅老朋友係啊，阿拿組大哥，一見但係佢真係一個嚇。一個大配角咯，真係係咯，求其我嗰下喺揾邊個做差唔多嘅啫，我電影院覺得。見到佢個樣都覺得，咦，又係你啊，陳生咁樣。哦，唔係咁呢個一早知啦，一早知阿拿祖做蠍子佬嚇，啦。係跟住就係嗰下嘅，令到佢覺得就係要關咗呢個能力咯，因為就係誒點講好咧，就係好似就未學到點樣駕馭佢之前，佢就覺得係呢樣嘢係影響到佢咁咯，就變咗就連原本嗰個實力都發揮唔到。嗯，好啊。跟住就嗯，我想講喺跟住其實我差唔多講晒佢唔好嗰啲，我想俾少係，少少少改善方案，或者我覺得點樣，其實我心目中嗰佢點樣做會更加好。嗯，咁首先就係咧，我就喂呢個要再彈多一樣嘢先，就係呢套嚇，戲我連打鬥都係未如理想。你一套超級英雄電影，suppose 係好多感官刺誒激，你要做得好啦。打鬥我覺得都係唔理想，你你點睇？講中我本身就係呢套嘢唯一我批評嘅，或者叫少數批評嘅就係啲動作指導都其實都麻麻地喎，即係啲動作場面其係。實係甚至其實我建議你乎我會形容睇一睇差。上戲咯，上戲我覺得係好過呢套戲咯，即係起碼上戲個男主角啊，佢喺係架巴士度打嗰2、3個想捉佢嗰個幾有壞人啊，即係起碼有幾個鏡頭、係幾個動作係諗得幾好睇，我都仲喺個腦海裏面仲有印象啊而家，即係就同埋最尾男主角打梁朝偉嗰時啊，即係嗯都仲有啲幾下係幾靚，我都仲有啲好深刻嘅動作，但係呢套係幾乎冇咯。嗱，反而有一個佢放大技嘅，就係佢最尾講到佢打忍者5人眾嗰時咧，跟住其實啲人個個就話有好多人好中意嗰幕，就話咩因為佢係套戲裏面有好多致敬嗰個咩 PS5 打機，即係致敬打機啊嘛。係啊裏面係真係有一招有個掣一撳就係蓮花手咁樣，跟住就係嗰啲仙女散花蜘蛛絲，即係有睇套戲就知我講邊招噶啦。倒樹衝嘅仙女散花蜘蛛絲嗰下咁樣一夜 KO 晒嗰5個忍者啊！喂，呢下係做咗一個好錯嘅決定。Spiderman 即係你最尾就係同我講，原來就係儲氣儲咁咯，就係放撳我，就係放個大技，就係咁樣秒晒嗰5個人啫。呢個我覺得你處理得好差，呢個係個 decision making 做得好差。呢下係你係應該更加俾我見到佢點樣用體，即係簡單啲嚟講用體術咯。即係你最尾就係好似打得下放一招好勁嘅忍術出嚟，一下秒咗佢。我會形容應該用話拍體術，我覺得係。拍得唔靚咯，就算忍術又好，體術又好，我覺得可以拍得靚少少，即係感覺上有少少 hea 啊。佢嗰個動作指導就你一套係啊，可能以 N 億啊十幾億美金，即係用美金去計都起碼過億啦，係嘛？成本你呢啲位你唔係同我慳啊嘛？嗯哼。
定係我唔唔知係關得直事咪會，㗎啦，係咯，即係我唔知真係做錯 係 decision 咯。咪又要拍咩3D 啊，或者去到嗰、個咩 MX4D 咁樣啦，要係為咗去迎合嗰啲場口，所以搞到即係要搞到咁。但係我真係，因為我睇嗰場係 2D 嘅，我唔知啲人睇 3D 啊或者係 MX4D 係有冇唔同嘅體驗啦咁樣。我自己 2D 就覺得就啲動作場面就真係麻麻地。嗯，同埋嚴格嚟講咧，呢套戲係好似係冇 boss fight 嘅喎，你套套都有噶嘛。即係就算你咩 Amazing Spider-Man 嗰啲咁，第一集咪打蜥蜴佬咯，第二係啊，集咪打嗰個咩電魔嗰啲，你套套都有個 boss fight 啊嘛，係啊，係咪？但係呢套我覺得係你嚴格嚟講，你唯一就係講嗰五個忍者就係個 boss fight。係啦，即係一定要係啦，因為佢阿 Jean Grey 洗白咗啦。咁你打嗰五個忍者嗰時就覺醒咗個蜘蛛能，嗰、個咩，即係你 master 咗嗰個進化咗嘅蜘蛛能力啦，就同佢打啦。嗯，喂，即呢、個真係完全唔收貨，as 一個 boss fight 嚟講，完全唔收貨。都係嘅。嗱咁，你同埋佢再之前都有一下叫做半個重頭戲，就係、佢要打阿哭啊嘛，阿哭佢失我係控啊嘛，佢要都好快打佢啊嘛，完咗。我都好快完。喂，起碼我期待啊！咁你真係講正面對抗，拳頭對拳頭，咁你一定唔夠阿哭嚟啦，係咪？即係 Spiderman 其實都強嘅，好似話咩佢臂力係25噸啊嘛，即係好似我睇翻設定，美國隊長嘅臂力係1噸啊嘛，Spiderman 係係，25噸啊嘛，但係你當然阿哭係一定仲勁過你啦。即係但係起碼我係期待睇到咩？起碼係 Amazing Spider-Man 裏面阿 Andrew Garfield 佢第一次打個蜥蜴佬，起碼係呢個 level 啦。即係我係齋講力量唔夠蜥蜴佬勁嘅。我但係我係靈活過你，又識用蜘蛛絲，同埋係用係呢一啲遊走啊，即係嗰啲大嚿衰衝埋嚟嗰下，咪喺你褲浪捐過去，去一下閃身去咗你後面再擒住你啊！即係你係玩呢啲㗎啦。但係佢嗰下佢打阿哭少少，佢有一兩個鏡頭係佢擒咗去阿哭個背脊嗰度咯。係啊，跟住之後就係、我都係覺得你，跟住你又俾佢撳住嚟屈機啊，又睇唔到你嘅長處啊，你點樣靈活啊，用技巧去屈佢，即係阿哭就擺明係頭大冇腦，就淨係攞個力量去屈你㗎啦。咁但係係。就係最尾。不了了之咁講到阿哭俾啲石屎綁住啲蜘蛛絲吊住晒，最尾跌咗落街咁樣咯，真係。因為其實我幾咁即係中意咧呢下都已經嚇，唔收貨喎，呢下已經係。因為我覺得 Spiderman 戰鬥咧係，我覺得你要好強調佢嗰種Spider Sense 豬豬感應啊嘛。咁但係即嗯哼，係呢樣嘢，我覺得 Amazing Spiderman 其實拍得幾好，尤其是第一集咧，講佢覺醒咗喺地鐵站嗰時咧。但係我就嗯，覺得就好似感覺上就同哭嗰個戰鬥就冇乜感覺到係有用到呢個蜘蛛感應咯。因為其實佢最勁係即係佢有臂力啦，即係你話25噸，但係其實佢最勁係嗰個反應同埋個感應力係好強噶嘛。係，感覺就好似嘥咗呢啲設定咯。嗯哼，即係會唔會係，我哋都覺得係其實會唔會導演係即係對蝙蝠俠唔係蝙蝠俠先蜘蛛俠本身個設定係嗯哼，唔算話特別熟嗰啲呢？都似係。喂，係咯，其實我甚至想講咧，佢個覺醒咗，你覺醒咗啲咩？我心諗，咪就係純粹係即係識自製蜘蛛絲，同埋開咗超感官。其實我覺得啊，你應該有睇過嗰個咩？我話好好睇嗰套咩《Into the Spider-Verse》啊嘛，即係動畫版嗰個蜘蛛俠啊。冇睇個黑人啊嘛，我知講係啊係啊。咩啊？嗰個黑人啊，嗰、個黑人蜘蛛俠叫阿 Miles 啊嘛，阿 Miles 係應該按設定係最勁嗰個蜘蛛俠嚟喎，因為講到佢除咗放蜘蛛絲啊、爬牆嗰啲咧，嚇，佢仲多兩個能力喎，係佢識放電同埋識隱形啊嘛。其實我覺得啊，阿荷蘭仔而家擺明都 Marvel 個親生仔，即係重點俾你做男主角嗰幾個演員嚟㗎啦。阿荷蘭仔係咪第四套個人電影喎？我唔信你會轉角色啊嘛，你唔會揾個黑人翻嚟取代你咁做蜘蛛俠啊嘛。咁你不如講到屌橫掂電影世界，你都會改咗好多漫畫設定噶啦。係啊，你講緊到阿荷蘭仔個覺醒能力，你攞撚埋阿 Miles Morales 嗰兩個能力算啦，隱形同放電，或者你是但攞一個啦，係咪？喂，你個 upgrade 太廢啊！其實我仲係想講，佢個 upgrade 我覺得都好唔吃香咯。O.K. 你識得自己隻手放蜘蛛絲，同埋佢講係到有樣嘢好嘅就係、講到災變嗰個咩災控局針對你嘅嗰支槍，而家冇用啦，因為你而家自己放出嚟嗰啲係啲咩有機蜘蛛絲，佢對你冇用啦呢一下。O.K. 嘅，呢下係一個好嘅設定嚟嘅。O.K. 嘅，咁但係譬如我覺得可以點樣玩咧？譬如會唔會咁樣啊？即係譬如啊 Spiderman，即係講到佢要打嗰咩五個忍者嗰時啊。
嗯，不如佢開呢個即係好似悟空開咩自在極意咁樣，即係用佢嗰個超感官，而唔係用嗰個咩蓮花手放大技啲係蜘蛛絲一下秒晒你。即係譬如點樣？即係本身講到佢哋本身屈緊你機嘅嗰5個忍者係圍毆啦，5個好有節奏、好配合咁樣圍你啦，用體術屈你機啦，即係加埋用支電棍去電你噶嘛。咁一個識放電嘅人唔驚電係咪好正常先？嗱，不如咁，一開頭俾電棍屈機啦，同埋你佢咪喺個類似一個籠裏邊打噶嘛？咁有幾下係其實 Spiderman 跳咗上個籠嗰度，喺個高位捉住，咁我心諗喂屈機啊，照計你啲忍者唔識係飛啊嘛，係咪？咁不如講到個籠通電啦，直頭係咪啊？即係嗰下咁，即係又係講到災控局陰鳩佢，即係知你想玩呢招啦，Spiderman 嚇仲唔陰到你？即係佢想捉住個高位嗰支欄嗰時，俾人電翻落嚟，又俾人屈咗幾下嗰啲啦。跟住講到咁攞啲電棍電佢，佢又痛啦，又令到佢慢咗嗰啲啦。點知好啦，跟住講到隻眼變黑色啦，覺醒啦。用呢個能力啦，點樣用咧？首先佢識放電嘅時候，啲電跌落佢度，佢咪冇嘢咯。甚至乎，如果你講到佢係，就算佢唔識放電啦，淨係講到超感官啦，你倒不如講到佢係，就覺得哦，原來咧有某個品種嘅蜘蛛咧，佢係有某啲嘅能力，譬如呢個蜘蛛嘅能力係可以直頭係即係 shut down 自己某啲嘅感覺嘅。即係因為講到佢本身係講到佢一行出個城市係成個城市嘅聲啊，所有嘢講到佢係 overload 咗佢嘅感官啊嘛。佢全部都聽到，全部睇到啊嘛。即係成日講到佢，我識得 shut down 我一啲嘅感官，譬如有支電棍電我隻手，我應該痛嘅，我而家 shut down 咗呢個痛覺佢，打佢一啪，跟住擋撚咗你，跟住同你打咯。喂，好多嘢可以玩啦，求其我啱啱唔夠半個鐘之前鳩諗出嚟嘅喎，係咪呀？喂，好多嘢可以玩啦，好過你打機撳個掣放大技咁樣蓮花手包住晒，攞啲蜘蛛絲包住晒嗰5個忍者，甚至乎忍者嚟噶嘛，不如去到有個位嗰度蜘蛛俠啊嗱，跟住放煙霧彈，嗰度成個籠都係煙霧彈，你咩都睇唔到，咩都聽唔到，即係嗰下又係講佢純粹靠超感官咁樣去打佢，喂有得係咪？係咪好似咁但係佢淨係玩咗1-2下。係啊，好似打陳百祥嗰啲陳百祥啊，係係啊，咁樣。咁但係講到佢就淨係咩變咗1-2下慢動作，就係個飛鏢飛埋嚟嗰下變咗慢動作嚇，跟住之後就用佢嗰個有機蜘蛛絲去破翻嗰個咩災控局嗰支槍，冇啦。咁我淨係見到咁樣，喂，完全唔收貨呢個 boss fight 係。即係呢套嘢，我諗呢度我同你有個共識就係，我覺得個打戲都係差咁啲咯，即係唔夠合理或者係咯，叫做得唔夠好啦。即係我覺得呢套嘢最優點就係文戲，即係我覺得反而打鬥係我覺得呢個 budget 做嘅電影，我覺得係需要好啲咯。係。同意啦。嗱，首先打戲真係唔 OK 喎，呢套戲唔收貨咯，直頭我會用嚇，嗱呢套戲即係未順便評埋分啦。我覺得我 C 加都唔係俾我俾 C 啊，我俾 C 係啦。咁啊太低喺我心目嘅中我俾 C 係咯，唔係你記得我俾 C 加係代嚇，表呢套戲其實都係一套好戲嘅，其實都冇乜點犯啲咩大錯，幾好睇幾刺激嘅戲，我都俾 C 加其實都通常呢套 C 啊，佢真係喂冇辦法。我甚至都讚佢角色塑造係塑造得好，即係頭先我講下 MJ 嚇，嗰啲人哋送完你翻屋企之後，你邀請佢上嚟啊咁嗰啲啊，同埋佢讚漏咗嘅，即係佢塑造肥仔都塑造得好嘅，即係譬如最尾大家幾個手勢，最尾擊掌嗰幾下啦，同埋最尾蜘蛛俠即係同肥仔吹水嗰下，跟住話咩跟住佢話咩你唔想知我個蜘蛛絲點樣 work 咁啊？點知肥仔一早其實我估到啦，信唔信啦？跟住講晒出嚟講，喂，即係原來肥仔係咁即係咁對你咁有興趣啊咁即係覺得呢啲又係一啲細節位，好令到個角色好立體嘅。咁但係我就話頭先數咗幾個，就係佢喺條大橋上面，我有啲唔能夠放過佢咯。即係譬如就係我覺得你對於阿 Jean Grey 一開頭一個反社會大魔王，你最尾你嘅洗白啦，同埋即係譬如頭先講話咩係 VMAX 我係唔收貨呢度橋，我覺得係就係你講唔通咯。有 bug 咯，就係你最尾同我講你 send 個畫面出去，咁如果係畫面嘅話，你一開波就知嗰個係一個通風嘴啦。我會覺係咪？即係得佢唔係你即係又係主動啲你要夾 send 硬少咯嚇。少咁樣，你要夾硬少少咁去解釋咯，又係。哦，咁我同埋覺得呢個係咯，我反而呢度我就覺得冇乜大礙嘅，即係我覺唔係同埋得係反而第三條，我覺得唔嚇能夠即係又係衰喺條大橋度，就係 Spiderman 做咩唔 master 你呢個 upgrade 嘅能力咧？你同我講你要整塊晶片去壓制佢，但係你冇一個 reasonable 嘅理由俾到我。喂，倒不如再講多少少副作用出嚟。你倒不如話講到佢開始即係你點諗都係好啊嘛。講到佢超嚇感官，同埋你識得自己放蜘蛛絲，我完全諗唔到。喂，全部係好處嚟㗎喎，壞處咧？壞處咧？喂，你不如講到佢原來有狂躁症，即係類似好似初代蜘蛛俠第3集佢俾阿 Venom 上身嗰時啊，即係都講到佢係強壯咗，佢力量嗰啲強咗啊，但係講到佢咩會傷害身邊嘅人啊嘛。
即係有行出間理髮屋嗰度喺度跳尷尬舞啦。咁講到個人變咗好串啊、好狂躁啊咁嗰啲，唔係冇你不如整嘅，呢啲副作用俾佢啊嘛，係都有要。咁嘅。你先至係有個能力，我要去到壓制我呢個能力，即佢係我先要壓制呢個能力啊佢嘛。副作用咪就係控制唔到，就係第二日瞓醒咗之後無啦啦喺條街度咯。咁好撚小事喎，點解佢？即係我覺得佢可能導演可能可以再放大少少個副作用，佢又變咗係咯係咯，可能就覺得比較 minor 咗少少咯。即係佢個副作用就係無啦啦第二日朝瞓身就係剝晒衫剝晒褲，跟住就喺條街度，即係無啦啦綁晒自己喺吊咗喺嗰個高樓大廈嗰度咯。嗯，咁俾人感覺就係咪即係你覺得會有少少弱咯？嗰、個副作用就係。係咁唉，咁去到呢度就想落一落少少喎，即係其實佢擺明呢套戲都鋪路係後面同X-Men 嗰邊聯動，或者甚至乎係過多4個月之後，因為呢套嘢呢，我唔知你嗰邊個戲院係點啊。其實佢嗰個播之前都播埋就係 Avengers 啊，又出下一套係啦。新電影。第五係啦，冇錯，我都係播呢個預告。咁呢個係值得令人期待。其實我本身都 plan 咗講完，即係蜘蛛俠嗰度講完啦，係啦，咁都即係簡單一句都值得睇嘅。但係我個對佢個評價就一定冇坊間嗰啲講到話咩係成個系列最好睇嗰套啊。我就持啲相反意見嘅少少。我只係會排喺Marvel reboot 咗之後最好睇，即係佢同埋上一套，我覺得係並列第一咯。即係嗯，只能夠講就係嗰個咩陳百祥嗰套，同埋再上一套係同阿 Iron Man 嗰套就真係麻麻地咯。但係哦，我自己就排嘅，即係好似第一代真係無法超越咯，有啲咁嘅感覺。都不過呢個要講呢個就有排講，咁就係係咯，咁我哋講下下一套，如果 Avengers 5咯，就快出啦，就係咩 Mr. Dom 啊，係咪？唔係嗰個毀滅博士啦，總之嗰個係啲人話係同 Iron Man 有關嘅喎，雖然就睇即係我係有少少咩啊？全世界都知同一個演員做啊嘛嚇，Robert Downey Jr. 做噶嘛，係啊毀滅博士係係啊，全世界都知呢個官宣咗啦，呢個係。但係我又唔知中間有啲咩邏輯關係啦。咁你可以係玩啲咩平衡世界，深刻覺得 Iron Man 黑化咗就變咗做呢個毀滅博士都得嘅。咁呢個佢即係當然你喺漫畫就唔係咁啦，毀滅博士同 Iron Man 係完全兩個人嚟㗎啦。咁但係你是但啦，你中意點玩點玩啦，即係唔跟漫畫嗰啲，唔跟咪唔跟咯，唔跟仲冇所謂好添，你啲劇情先係咯。唔會俾人估到。其實真係有冇一套，即係而家都好期待，就係會唔會可以拍翻我哋唔好話超越啦，可能去到 Avengers 3，即係 Infinity War 同埋 Endgame 嗰個 quality 咧，即係嗰個質素係，即係我嗱呢啲本身係唔睇 Marvel 唔睇成嗰啲，都覺得睇完之後係覺得係幾正嘅一個電影。佢好似嗱，你齋 Marvel 睇個行野快心，嚇佢呢套係似嘅喎，因為佢咧呢個毀滅博士係一定屈機過阿 Thanos 咯。唔係，即係你就咁點解？睇預告都睇到啦。Thanos 都會驚雷神嗰個暴風戰斧啦，嚇雷神個暴風戰斧都斬中咗 Thanos 啦。佢仲問你，不過佢冇斬佢個頭啫嘛。佢話你做咩唔斬我個頭啊？嗰下即係就係輸呢一下啫嘛，佢只係。哦，咁但係，喂，你預告都睇到啊，毀滅博士兩隻手指擋咗個暴風戰斧喎，雷神嚟喎，嗰個係，仲有暴風戰斧係啲神器嚟喎。因為其實點解佢咁強咧？因為講到其實毀滅博士喺漫畫個設定係講到佢係雙修嘅精英咯。雙修咩咧？就係科技同埋魔法咯。即係講到佢係一個超勁嘅天才科學家，即係佢嗰啲黑科技整出嚟，又係整到可能自己套裝甲又係啲咩類似 Iron Man 啊，即係之類咩刀槍不入啊嗰類啦。跟住但係講到佢魔法嘅修為又係去到咩奇異博士嗰個 level，嗰度佢係咁撚癲，係啊，同埋講到完佢漫畫其中唔知邊個宇宙邊度時間線，講到佢係秒過阿 Thanos 咯，一下秒咗阿 Thanos 咯。唔係，但係佢係秒嗰個未集齊6粒寶石個 Thanos。好似咁我睇龍珠嗰啲咩戰力膨脹咁啊！即係上一集講菲利搞撚咗咁撚多嘢先搞得掂，下一章就同我咩杜拉格斯出嚟片到佢斬開18粒，一刀秒咗佢。係啊，可以咁講啊。即係都期待呢套嘢，睇下可唔可以將 Marvel 重振高峰啦！即係 Marvel 自從 Endgame 同埋呢個 Infinity War 就拍到勁撚多鳩戲，完全係睇都睇唔入眼。唔係，先講，不如你講下你會期待呢套嘢見到啲咩？我講幾樣先啦，都諗咗點講。首先就係我期待呢套戲俾到我嘅
不下於 Infinity War 嘅絕望感。因為我哦係啊， Infinity War 我覺得係好睇過 Endgame 添，我覺得係。我都覺得係 Endgame 係多彩蛋咯，係多彩蛋，但 Infinity 嚇 War 係真係哇屌，真係打唔贏呢條友啊，點算啊咁樣，真係即係出盡全力，咩都出暈晒，但係唔夠佢打喎咁樣。即係我期待你呢一套係應該要再絕望佢，即係你個預告都拍到咁啦，係咪？喂，兩隻手指頂撚咗支暴風戰嚇斧，你都拍到咁咯，係啦。跟住咁就即係我當係然覺得佢大集會啦，裏面又有咩上氣又喺度啦，嗰啲咩 X-Men 啊、雷射眼嗰啲又睇到，即係當然係係係 都期待見到呢扎 X 角色點樣教授係，互動啦。係啊，有 X 教授，有磁力王添，同埋係啊，有磁力王，都係幾好係嘅，即係其實呢個 format 咧，其實拍得係即係如果拍得好係王道得屈機嘅，即係我哋睇呢個以前睇呢個魔戒咁咯，即係其實 Endgame 係好似以前睇嗰套咩魔戒三部曲第三部啫嘛，你見到落項嗰啲騎兵出嚟，咪就係好似最後 Endgame 喺度召晒啲人出嚟咁咯。即係你有幾係，絕望，跟住然之後就點樣反擊呢？就係、令到啲觀眾帶動到嗰個情緒嘅，我覺得。即係你要嗯首先你第一步就係要俾一個好強嘅絕望感俾啲觀眾咯。嗯，係咯。期待多，仲有一兩個期待啦。首先就係係Robert Downey Jr. 做毀滅博士啊。喂，我係期待，即係佢呢個角色係戴面具啊嘛。你見佢係咯，唔露樣噶嘛。但係 suppose 係佢呢套戲點都有啲 moment 佢會露樣啦。我相信。即係如係果唔係嘅話，你求其揾個阿 G 阿狗做都得啦。嚇你唔使揾 Robert Downey Jr.，即係揾個同 Iron Man 一樣樣嘅人嗰個演員翻嚟做啦。喂，同埋人應該係哋咧嚇， ，Robert Downey Jr. 你知唔知佢攞咗奧斯卡最佳男配噶嘛？你應該知道邊套戲攞噶嘛？咪就係嗰套奧本海默啊嘛。係奧本海默咯，佢裏面做過大奸狗啊嘛，跟住嚇攞撚咗最佳男配。喂，大佬唔係唔俾機會去發揮啊嘛？你套戲希望多翻少少呢個毀滅博士除面具，即係講佢嗰啲邪惡理念啊，即係講到佢幾扭曲啊，咁幾或者佢幾漠視生命啊，咁幾邪惡嘅一個反派。喂，好好善用呢個演員嘅演技咯，希望我嗱呢個反而期待，係我其中一個好大嘅期待。我期待下一部好似睇預告片啦，即係復仇者個召集人係變咗阿雷神，諗起都搞笑。哦，係咩？同埋呢套嘢都特別喎，因為佢雷神第4集又講到雷神有留長翻頭髮噶嘛，有講到佢，但係呢集佢又變翻短頭髮喎，咁就即係但係類近少少係一個認真毛咁樣咯，我覺得佢個短頭髮係有少少，係咯，不過呢個就好咪啦。同埋就呢套究竟會唔會有分上下集咧？即係會唔會又係呢一集係講到毀滅博士係屌打晒班仆一街打到你定啦！趴街屌，咁樣？我同你私底下賭幾都得啦，擺明係最少分2集，最多可能分3集。唔知，唔係，但係呢套戲去到最尾，佢又俾少少希望你喎。你記得佢個預告啊，同你講話咩？我哋需要一個奇蹟先打得贏呢個人，係啊，即係雷神由佢把口講話咩？我未遇過呢個 level 嘅強敵嗰啲，點解去到最尾就係美國隊長出翻嚟啊嘛？係哦，咯，咁樣即屌，係佢擺明就係咯，即係好似同你講，都仲有張黃牌喺我手嘅咁樣咯。我覺得一定有，即係好似最少2集咯。你咁難先拍一套 Avenger，你冇可能一集咁樣就完咗佢。即係我都覺得，除非呢嗯套電影拍5、6個鐘嘅，如果唔係，嗯，好似以前Infinity War 同埋 Endgame 咁樣就其實真係電影教我估3材嚟。個鐘起標啦。我覺得3個鐘其實佢 handle 到。係啊，咁其實你3個鐘唔怕你長，最怕你唔好睇啫。你拍得好睇冇所謂。因為其實英雄片嚟講，我其實覺得 Infinity War 咧係教材中嘅教材啊！即係最緊要係嗯哼佢俾到絕望感你啦，但係你覺得唔係冇得打嘅喎，係有啲人做啲戇鳩嘢，搞到變咗做柒咗又，即係星爵 Galaxy 星星爵。爵做啲戇鳩嘢，搞到成件事彎撚咗嘅。嗯哼，其實本身係有得打嘅，咁即係大家係變咗係有少少5波或者6、4波咁樣，呢啲最好睇嘅，即係。跟住然之後就Thanos 就攞完咁多個寶石之後，就其實嗰刻壓倒性其實就真係變咗做有個絕望感喺度咯。嗯，即係咯，總之係。我覺得係暫時我睇咁多套即係叫做西片嘅話，Endgame 咧咪最後咪喺度照啊咩 by your left 啊定 on your left，好似 on 係係。即係嗰下其實我覺得係。如果你話我諗翻起咁多年睇嗰個電影，就有幾幕係都係類似嘅，咁就如果你話跟翻時序就 Ready Player One 啦，我同你好似一齊入場睇嗰套，
唔係分，好似我哋唔係同場睇嘅，吓，好似唔係咩？我以為係好似唔啊，係同場，是但啦，唔緊要啦，總咪係咯，Ready 之有睇啊。Player One 啦，就係有少少類似啊，跟住然之後再數就係魔戒三部曲咁，魔戒啦，係啦，係咯，咁就係嗰種你俾幾大絕望感，跟住然之後去到嗰下反擊又幾咁興奮，但係呢下就係咯變咗，但係呢套戲個最大問題，我覺得 Endgame 同 Infinity War 就拉到嗰個標準太高，嗯。你點啊，同埋樣可以個導演都係即係專門執導復仇者系列嘅嗰個導演咯。即係係你玩個人電影就唔同啦，即係譬如上戲有上戲嘅導演拍係咁樣啦。但係玩 Avengers 就一定係羅素兄弟咯。即係羅素兄弟哦咪就係美國隊長第二集揾完係咪得佢兩個羅素拍之後，喂兄弟拍？掂喎。咁因為佢第一二集 Avengers 太垃圾啊，揾嗰條咩性哦，騷擾人嗰個戇鳩導演拍噶嘛。唔係係，啊，我覺得 跟住 Adventure 一都 OK，二啊真係垃圾得滯，咩奧創紀元係咩？跟住之後，跟住佢由美國隊長內戰嗰集開始就係即係嗰套叫半套 Avengers 啦，即係叫做Avengers 2.5啦，嗰套叫做係係咯。美國隊長內戰嗰套就已經係羅 Civil War 素兄弟即係大展拳腳啦。跟住之後咪就係 Infinity War 同埋 Endgame 都係佢咯，係啦。係嘅，咁就呢一套都係喎，呢一套都係，即係佢唔會即係鐵膽嚟啊！即係等於達 Sir 教阿仙奴咁樣，係嘛？即係啱啱幫佢攞埋英超嗰啲，唔通你炒達 Sir 咩？鐵膽嚟啊！希望拍得好少少啦，即係執翻起呢個拍撚爛咗嘅 Marvel 啦。其實真係冇，即係咪之前估唔到派撚多戇鳩戲，嗰啲咩黑豹個細妹都睇你老母咁樣，見到即唔好睇咯，根本就唔係話歧視佢女人定乜嘢啊，都唔好睇。屌佢仲要戇鳩到咩 Captain Marvel 第二集喺度玩啲屎尿屁，你咩食曱甴嗰啲爛嘅。嗱，利申我冇睇，但係呢套戲俾人屌到撲街，同埋屌咁嘅。你有乜理由咁樣成個其實勢上戲已力去到，經唔差噶啦，上戲係唔差。即係我會覺得係你拍完 Endgame 咧，其實你成個嗰個平台係最高峰噶嘛。屌你，然之後你同我講去到2026年，我唔知 Endgame 係21年定2020年啦，你都冇拍到一套可以叫做打個和嘅電影啊！即係即係簡單嚟講高質嘅 Marvel 戲啦。唔係咁，我即刻數到一兩套嘅。首先就係 Endgame 完咗之後，其實嗰套咩《永恆族》係好啦，好睇嘅。我啲人我覺得都其實係都幫我平反永恆族咗嘅，係好係好兩極嘅，但係我覺得我係覺得佢好睇嘅嗰邊嚟嘅，我係覺得佢好睇。跟住同埋其實雷神第4集我唔覺得咁差，因為好簡單。雷神第4集你點樣插個劇情，點樣衰都好，都有 Christian Bale 做過大奸角啊！Christian Bale 喎，佢做嗰個咩屠神者格爾做得好撚好喎，呢套戲。喂，佢真係一個 carry 套戲喎，係。跟住同埋仲有套就真係好嘅，呢套就大讚嘅，就係《銀河守衛隊》第三集咯。呢套好睇，呢套好睇。跟住就都係閪多個例，銀河都係守衛隊第閪多個例。三集都入場睇嘅，即係不過就啊個記憶點唔深咯。但係套戲都好似好多年前啊。呢套記憶點好深，即係阿碗紅講翻阿碗紅成個心路歷程啊嘛。就記得個主角無啦啦又話你係神族，跟住有個老豆係嘛？唔係呢個第個仔二集，呢個第二集嚟嘅。哦，係啊，第三集係阿火箭碗紅做，即係主要係講佢嘅係。唔係，跟住同埋數漏咗。第二想講，你知唔知本身咩 Marvel 咪講到係係咩有幾個 phase 啊嘛？佢上一個 phase 就係嗰度用阿 Thanos 做大奸角，啊佢個目的係想集齊6粒寶石，即係呢個 phase 已經完咗啦。Endgame 之後已經完咗啦。係啊，佢知道佢本身呢個 phase 咧，佢係想嗰個咩征服者康做哦係個大奸角啊嘛。係啊。係咁你知唔知點解最尾唔係佢，或者知唔知點解會變咗？唔知喎，呢個真係明明我之前收到風都係咩征服者康咁嘛，變咗係啊，咩啊？咁跟住佢咪講話咩個征服者康傳出嗰啲咩家暴醜聞定咩？但係呢個就兩極嘅，唔係即係或者兩睇，係以我所知係未定罪嘅，但係已經 Marvel 嗰啲，你知 Marvel 好撚左噶嘛？佢係即係成個取態啦，唔係成個荷里跟住就活都咗啊！係咁有啲特別咗啲，比如羅伯迪尼路嗰啲啦，尤其是係嗰啲係啦，跟住咩 Marvel，跟住同埋其實好多演員係嗰啲公開用自己演員身份係表個態，都係講啲好左傾嘅嗰啲嘅政治意識嘅，跟住就已經係即係未審先判嗰啲，即係個征服者康嘅演員即刻咪即係唔使你玩啦，咁樣咪成個方向大變咯。
所以嗰下其哦實佢揾阿 Robert Downey Jr. 做毀滅博士嗰下，其實都係啲幾 shocking、比較倉促嘅決定，突然之間一個 Plan B 咁樣殺出嚟嘅都係。哦係咯，跟住征服四康，喂順帶一提，佢上一套拍有佢嘅戲，咪就係咩蟻俠第三集咯，咩蟻俠咩量子世界，即係講到個征服者康俾人韞咗喺量子世界嗰啲咧，屌你老味，你連蟻俠都打唔贏，你戇鳩啊！屌你，一個咁嘅大魔王係可以最尾插喺個蟻俠手上。係咪又好似 Thanos 咁樣未收齊呢個6粒寶石咋？唔係咯，征服者康講到佢係啲咩公元咩3XXX年嗰啲咩科學家嚟啊，即係講到佢係一個超級科技佬咁樣物理機咁樣。唔係同埋希望唔好介意，我想差多少少，因為其實我係勁嚇期待 X-Men 嗰啲氣氛嘅，佢而家係 group 埋一齊啊嘛，唔知個Avenger 會唔會有埋 X？好似有啊嘛，預告片已經。有 舊嘅 X 教授同埋磁力王啦，嗰兩個阿伯因為啦，我跟住同埋細佢有雷射眼，但係雷射眼個演員就唔係我哋細個睇嗰個嚟，呢個就我唔係好知係邊個演員咯。我雷射眼細個已經係勁撚中意 X-Men 噶啦，佢嗰個有線嗰個咩兒童台咧係咁播啦，啊哈，跟住其實反而最熟係佢哋啲角色啊或者啲人嗰啲嘢咯。跟住但係我大個就即係你之前介紹我睇嗰個 reboot 咗嗰幾套都好好睇咯。係畫波好睇。喂，同埋你知唔知咧？X-Men 你知喺漫畫裏面講雷射眼其實係一個類似美國隊長嗰個角色嚟㗎，即係佢係好打就唔係你最好打，但係佢係一個 leader 咯。 leader，但係你喺電影 X-Men 你覺得雷射眼係唔啲係茄喱啡咁樣，我係知佢同龍狼人爭女咯，爭阿 Jean Grey。咪係咯，咪係咯，即係覺得你係一個好情深嘅一個男人咁樣咯。咁就期待呢套戲會唔會就係將呢方面拍到出嚟啦？同埋佢有嗰個咩用嗰個啤牌佬啊嘛，嗰個阿牌王啊嘛，阿牌王佢就佢上一次出現就係嗰個死侍狼人嗰個就出現咗，係咯，就揾呢個角色。咁今次又有佢啦，係。咪睇下跟住都我唔雷射眼。係好數得出有咩 X-Men 喺你度。頭先講起，我覺得雷射眼會唔會好少少發揮啊？基本上因為你狼人係自己出咗套電影嘅喎，做咗 Logan 喎，然之後你套套都拍到好似雷射眼都係一個傻鳩同你爭女咁樣，係變咗可唔可以拍多少少雷射眼啊？大佬好似話佢即係我以前細個睇都係一個幾重要嘅角色嚟嘅喎，即係喺阿 X 教授嗰邊。係，我覺得除非即係呢個毀滅博士呢套嘢可以點樣收科？你講到雷神個暴風之虎，俾佢兩隻手指擋到喎。咁其實成個暫時呢個 Marvel 世界觀，我淨係諗到兩個角色可以出嚟收科。即即係你如果嗰度有個人係兩隻手指擋到你個暴風戰斧，都唔係啊，因為你奇異博士最多係毀滅博士嘅一半啫嘛。即係頭先講到佢個設定應該係魔法同科技雙修都係好撚勁，我覺得佢。嚇咁如果咁嘅話，一係就係一個覺醒狀態嗰個紅女巫喎，即係嗰個咩混沌狀態個紅女巫。係咪一個就係呢個 Logan 黑嗰套最後唔係奇異博士第二集嗰個紅女巫係奸角嚟啊嘛。哦即但係嗰度拍到好撚爛啊，好戇鳩咯，套戲拍到。咁但係紅女巫 suppose 係真係應該係一個啲 Omega 級嗰啲毀天滅地嗰啲 level 宇宙級嗰啲角色嚟噶嘛。有邊幾個跟住第二個咪就係係級㗎？除咗紅女巫同埋呢個唔係喂，好難講咩？Omega 級嘅 X-Men 係講到 X 教授都係添，X 教授都係 Omega 級。咁但係就佢個發揮當然就我唔期待，唔通講到佢一下秒撚咗個咩火鳳凰毀滅博士咯，就係另一個咪就係黑鳳凰啦，就係咯。唔 Phoenix 係直頭嗰啲應該係超越 Omega 級，直頭係即係總之係嗰啲咩無解嘅嗰啲角色咯，就係啲宇宙級嗰啲毀天滅地嗰啲 level 咯，即係黑鳳凰同埋紅女巫，以我所知都係去到呢啲 level 嘅，可以係。咁我之前你咪推介我睇 X-Men reboot 第二部嗰部機械人有冇得打哨兵，嚇？屌咁你哨兵喺嗰套裏面都俾人摧毀咗唔知幾多個啦，係咪啊？係佢係屈數量同埋係難打，但係你單對單嚟講，大把人打得贏佢啦，係咪先？係，其實嗰套拍絕望咁都拍得幾好啊！係呢套係，我覺得係。但係嗰套係咪個導演係咪同你講羅素兄弟唔係，你嗰時 X-Men 同埋Avengers 兩邊仲係分家個㗎嘛？哦，係啊，而家合家你係直接邊套合家，起碼係去到我唔記得死侍狼人先定唔係死侍狼人，應該係死侍我唔記得死侍狼人先定係奇異博士第二集先咯。奇異博士第二集有 X 教授啊嘛，即係個喺咩喺另一個宇宙嗰度叫咩光明會啊嘛，哦有話 X 教授出嚟㗎嘛。
大嗯，概就係咁咯，係咯。係咯，但係佢就好似就冇拍 X-Men 之後嗰啲啊，就純粹當佢一個支線咁樣入咗去Avenger 同埋 Spider-Man 就算係嘛？佢哋係咪冇預告話會拍嗰啲咩新 reboot 嗰啲電影？都唔係啊，已經收歸晒旗下噶啦，所以你嚟緊你見到嘅 Spiderman，你嚟緊見到嘅 X-Men 都只會係同呢個 Marvel 大宇宙觀有關嚇，咯，即係都只會係同雷神、美國隊長嗰啲係同一個世界觀咯，佢哋係。你哦，可以吹到佢哋係平行宇宙嗰啲，但係一定係有關咯。咁你諗下喎，你連20年前嗰套蜘蛛俠 Tobey Maguire 都俾你拉埋入呢個世界觀嗰度，都講到你只係另一個宇宙嘅蜘蛛俠啫，係咁樣 Hello 咁樣。阿佢 Toby。收晒翻嚟喎，已經全部係啊，不過冇錯就係咁咯。暫時我都覺得最經典係 Toby 嗰套 Spider-Man 係真係拍得最經典啦，我會形容為，嗯，尤其是最緊要係佢完得好，即係佢第三集係最好睇，然之後完咗佢。係係咯，係咯，就大概係咁啦。咁啊，就講住大家咁多先啦。好就啦，4個月後睇睇呢個 Avenger 再講一講啦。係咯，就咁啦。係咯，好。